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na，我喺呢度好開心同大家嚟分享我16日嘅呢個 GLP-3 嘅呢個見證啦，呢個旅程，我就減咗9磅8，就去咗4寸6，全身頸部、大髀、小腿全部加埋就4寸6冇咗啦。喺呢個期間係非常之輕鬆嘅，係因為只係每一日需要滴2次。每次滴4.3嘅滴管，然之後我就可以享受美食啦，我中意食嘅食物。再嚟咧就係中間即係食一飯啦，食一正餐即係臨夜，抑或係晚上，就嗰啲食物嘅聲音係的而且確係冇咗嘅，唔會諗到想食咩嘢，想食咩嘢，抑或係想去摷雪櫃，係冇咗呢樣嘢嘅。所以由而家開始減肥纖體。保持嘅身形已經唔再有壓力啦。我而家更加開心，更加有自信，仲有每一晚都係瞓得好好。好多人都話我越嚟越好睇，所以喺呢度我好感恩，多謝我哋嘅一個 Tree International 同埋丹博士研發咁好嘅產品。如果係我可以做得到16日去9磅8，我好相信你哋每一個都做得到。而且可能會比我做得更加好嘅。我呢個寸數同埋呢個磅數仲未係完成㗎，因為我要愛落嘅係15磅，所以再接再厲。當我翻嚟嘅時候，我一定會去到15磅，甚至乎更加多。所以我哋一齊嚟滴靚靚啊！呢個我叫佢做滴靚靚，耶！